嗱，我身邊呢一部咧 Lexus IS300H， 咁當然唔係新車啦。今次講嘅就係真實用家嘅真實 long term test。Lexus 嘅 hybrid 係咪真係會好慳油嘅咧？嗱，呢個陣間等佢講俾我聽。嗱，借出呢部車嘅朋友 Alex 咧，就喺網上邊咧同我哋聯絡嘅，想分享下咧佢揸咗呢部車3-4年之後，其實佢對呢架車嘅評價，同埋佢一啲維修嘅經驗。究竟豐田 Lexus 係咪真係冇嘢整嘅啦嚇？喺呢度再賣下廣告啦，我哋嘅 YouTube 啦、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MeWe 啦，大家 follow、subscribe 晒佢。仲有，如果你有一部新車，一路揸咗幾年，又一路都係翻原廠維修嘅，又想同我哋傾下偈、出下鏡，講下你用車嘅經驗，或者有啲咩心得，記得 email 我哋或者 PM 我哋會聯絡你㗎。17-18年咧，其實買房車好多選擇㗎啦。呢部 IS300H 本身嘅價錢唔係特別平嘅，44萬到，如果我冇記錯啊。差唔多。如果你用呢個價錢喺當其時有 C200 啦、寶馬320啦、A4 啦，真係好多。點解你揀呢部嘅？因為其實我已經怕咗揸歐洲車啊。咁有趣。Alex 同我講，當年新牌仔嘅時候買咗部二手嘅 Audi TT， 結果整嘅多過揸，1個月要入廠10日8日，都幾麻煩。後來換咗部年份較新嘅寶馬323i， 情況好咗嘅，但係揸咗2年都開始有嘢整啦，而且維修費都唔平，所以就開始考慮下日本車啦。點解結果又係呢部 IS300H 嘅呢？佢話佢1個月大概要行1000幾2000公里，都幾長途。原本就想揾部柴油私家車，點知啊撞正政府改咗法例，冇咗柴油私家車。佢都有睇下啲二手盤嘅，例如寶馬嘅 320D 啦。但係叫價貴到30-40萬，咁倒不如買部新車。佢有朋友用開豐田嘅 Prius， 堅慳油，每公里5毫子6毫子係好平常嘅。見阿 Alex 用車用得咁多，所以朋友就建議俾 Alex。不過 Alex 嘅屋企人又覺得 Prius 個樣有啲怪怪地、頓頓地。而另外嘅 hybrid 車喺當其時嚟講，亦都選擇唔多，譬如 Lexus 嘅 CT200H 啦，同埋南韓現代嘅 Ioniq。最後去到凌志 showroom 嘅時候，揀嘅唔係 CT200H， 而係俾呢一部 IS300H 吸引咗。維修保養每次翻去其實大概幾多錢呢？因為我買咗 package， 咁 Okay. 我就2萬零蚊就包晒我，包咗5次3年。 5次嗰啲換油嗰啲，除咗玻璃同埋嗰個胎唔包之外，如果真係單獨一次咧，大概係幾多錢到咧？報俾我好似要5000零6000蚊。佢所謂嘅 total package 就係連啲損耗件都包埋㗎，即係 brake 碟、brake 皮都包埋。我所知係包埋嘅，所有損耗品除咗頭先就係頭先講嗰兩樣，係啦嗰樣嘢，係啊，咁幾抵喎！我計過，其實相比較之下，每次係會平咗千零蚊嘅。豐田 Lexus 真係冇嘢壞㗎。我嘅經驗就有嘅，我個日常嘅行程咧，其實都好固定嘅，路線亦都好固定，路線都好固定嘅。咁我都比較熟我部車嗰個性能係點樣嘅。咁過咗2萬公里之後啦，跟住嘅時候就突然間發現到咧，我部車咧行緊嗰個路段，過往嘅時候係唔會着引擎嘅。係。突然之間同一個車速、同一段路面，突然間佢會着引擎行我。係。咁喺第一次 check 車嘅時候，佢就同我講：我幫你 reset 咗部電腦啦。跟當佢 reset 完部電腦，翻去繼續揸，其實個問題冇改變到嘅。其實成個過程，我唔會察覺到部車係有啲咩異樣嘅，除咗突然之間會着咗個引擎之外。咁去到第2次 check 車，我又再同佢講，佢就話：咁我今次嘅時候幫佢認真啲去 check 下啦，認真啲去 check 下啦。去到尾嘅時候，佢都係幫我純粹都係 reset 咗嗰個電腦，跟住嘅時候就話幫我聽幫你清潔咗裏邊係咪蛙定係我唔知嗰啲類似嗰啲嘢啦。咁其實就不了了之咗㗎。油耗會高咗啦，油耗高咗，我諗都有成20%㗎。因為我有 check 住㗎嘛，其實都係冇改善過嘅。直至到再一次嘅 check 車，即係如是者，我諗15000公里打後㗎啦。即係哇，咁都有一段頗長時間呢件事。差唔多成年㗎啦。今次咧我就好認真啦。當我遇到呢件事嘅時候咧，我就攞個手機出嚟拍片。今次就認真去幫我 check 啦。咁我就見到佢幫我行翻我行嘅路線，佢就真係話見到係有個問題啦，係有問題啦。咁咧今次嘅時候佢就話幫我換咗部電腦，2日之後問題冇解決。問題冇解決，真係跳掣啦！我話
電腦你換咗，又 reset 過又 reset 過，又洗又洗過都唔得，咁你都要俾個原因我㗎，咁冇理由長此下去都係咁㗎。跟住佢今次應承我，再認真啲去 check 車，擺低咗2-3日之後咧，跟住佢再打電話俾我啦。你部車我真係揾到原因啦，嗰個電池散熱嗰個入風位咧污糟咗，但又未去到咧會着燈嘅污糟，咁幫你清洗咗嗰個 filter 嘅時候咧，問咗廠嗰邊都係會個解決方法都係咁樣，只不過你個情況就可能早咗出現喺佢哋嘅 schedule 咧，就喺4萬公里之後咧先至會清潔嘅，先至會清潔呢一樣嘢嘅。而我喺2萬公里嘅時候已經發現到呢個問題咧，咁係比正常係會早咗嘅。咁事實上你又用得比較細心嘅，因為你不嬲都 send 啲資料俾我睇，你記錄晒你啲油耗啊，所以你一路都監察住你成架車嘅狀態係點樣嘅。咁跟住就清潔完就完全冇事啦。係，直至到今日都冇再發生呢個問題啦。所以我而家再睇翻嘅時候，我特別會留意住嗰個電池嗰個溫度。個電池嘅溫度。係。佢未講俾我聽之前咧，我其實都見到佢係成43-4度嘅。咁同埋我個 app 都會顯示黃色啫，都係一個溫度偏少少高啦，偏少少高嘅啫。咁同埋都又冇着燈。整完之後咧，個電池溫度係點？整完之後咧，夏天嘅時候我見過最高都係38-39度左緊。咁如果而家調翻轉頭嚟睇咧，咁嗰陣時就真係有啲問題，有啲問題嘅。咁嗰陣時唔知啊嘛，咁嗰陣時咪照揸照成。不過呢個問題我都冇聽聞過，即係真係要你用而又用得好仔細，感受得好仔細嘅時候就容易發現到啦。佢話部車仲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冷氣泵啦。部車行咗大概3萬公里之後，佢發現冷氣有啲滴滴聲，原廠 check 咗之後就話冷氣泵有事，要換嘅唔單止係冷氣泵，係要成套冷氣系統換咗去，即係標板台都要拆埋落嚟，工程都相當大。一個原廠嘅冷氣泵齋料都隨時萬幾2萬蚊嘅，都未計人工。好彩嘅係 Alex 好早就聽咗係朋友建議，買咗個全包嘅保養套餐，自己就唔使揞咁多錢出嚟啦。佢話雖然係咁講，但係因為佢日日都要用車，所以放低部車整都係幾困擾嘅事。不過好彩自此之後部車就冇其他問題啦。即係無論豐田或者 Lexus， 總之係 hybrid 嘅，就一定慳油咁滯㗎啦。你用咗呢部車3年幾啦，行咗44000公里，其實平均嘅油耗係幾多咧？7成係 highway 啦，3成係 city 咁計嘅話，1 lit 油我可以行到15至16公里。呢個係電腦出嚟嘅數？唔係我電話，我自己計，我俾佢準少少嘅，少過佢嘅，佢 show 俾我咧就16.3。係啊，快樂標嚟㗎。係啦，快樂標啊，真係你講得好啱喎。咁如果你真係快踩咧，一輪咧，你預我1 lit 油行9.8公里至10公里度啦，用個 Apps 去計數，咁都真係幾狠㗎啦，嗰個速度。有冇一次試過真係行到好遠嘅距離咧？一缸油最犀利嗰次咧，一缸油我可以行到1011公里。哇！你點做出嚟㗎你？揸咗一段小時間啦，咁嘅時候開始掌握到佢點樣去揸呢個油電車，隻腳係真係要好好咁樣控制嘅，好得意嘅竅門嘅。如果你輕輕咁樣踩個油門，又令到佢係唔會俾電去推動架車，又唔會俾引擎喎，但係嗰個動力回收嗰個咧又俾我熄咗咯噃。係。咁嘅時候佢就好似我哋拍住 N 波咁樣咧，留住咁行啦。咁呢一個模式嘅時候咧，相對最慳油嘅，咁台灣嗰啲網友嘅時候就稱呼佢做微電滑行咯。微電滑行係啊，其實係用緊電嘅，不過就係好少嘅電。嗰個電係維持翻你自己個電腦着住啊。哦 ，OK， 維持翻嗰個冷氣啊、燈啊。係。所以佢稱呼為微電滑行。OK。練咗起碼3-4缸油樓上，真係咁樣練習練翻嚟嘅。咁啊，係嗰次之後咧，我放棄啦。好辛苦啊！隻右腳啊，就係有黃金右腳，黃金右腳真係一日做出嚟。咁梗係唔係啦，個缸油做出嚟，個缸油做出嚟。但係其實又唔係揸得特別慢嘅喎，係好順住咁去揸住呢部車嘅。只不過譬如當嗰個速度穩定咗啦，
咁我就開始做呢個動作。OK，你咁真係認真慳油喎！呢部車真係。如果慳油嘅角度係非常慳油添。對我嚟講，我會覺得佢好慳油嘅。OK，因為平均一缸油唔使點樣就住揸，都大約820公里度。一缸油入咗幾多錢啊？大概計埋油卡優惠嘅話，我一缸油你預我要750蚊左右啦。750蚊左右就行800幾公里咯。800幾公里。其實佢咁慳油咧，電係真係功勞好大。當然佢套系統亦都係好聰明啦嚇。咁你有冇擔心過真係嚿電有朝一日或者唔係好遠嘅時間佢就死咗咧？其實我又唔係太擔心嘅，因為佢本身嗰個電嗰個保養，佢因為有10年，20萬公里。哦，係。我肯翻廠，佢都會俾個保養我。係。自己揾啲朋友幫我打個價換個電。淨係換呢嚿電。淨係換呢個大電要幾錢？係。咁佢同我講話，可能1萬零2萬蚊啦。咁1萬零2萬蚊，我覺得又 OK 喎。又 OK 喎，係咯。揸咗3年，其實你對呢架車嘅駕駛嘅感覺係點咧？你點評價咧？舒服咯。好舒服係嘛？舒服嘅，靜咯。但係你有冇真係快揸過咧？快揸過。老實啦。快揸一定有試過嘅。個操控感係幾唔錯嘅。因為可能真係有嚿電嘅關係啊。佢對比我上部係323啦。同級㗎啦，係同級㗎啦。俾油嘅時候嗰個反應咧係會快好多嘅。係，尤其是第一下嗰種反應。第一下嗰個反應。係啊。突然間有啲緊急嘅情況，我要俾油加速，佢即時會俾到我。咁但係用得幾年，你其實最滿意或者最唔滿意係乜嘢地方啊？呢架車最滿意先啦。最滿意嘅時候，其實我覺得佢真係慳油嘅。咁大架車2500cc，佢俾到我呢一個油耗，可能平均7-8毫子1公里。係啊。個感覺嘅時候，我要快嘅時候，佢俾到速度我。係。咁我想慳油舒服揸，佢又俾到我。咁唔滿意咧？可能個籠會細少少啦。即係我頭先都揸過呢部車啦。雖然佢嘅車齡唔係真係咁舊，3年，我覺得好接近我當年試嘅新車嘅狀態。當然佢有老化嘅地方，就係譬如條胎真係老化咗啦，明顯嘅啦，比較嘈嗰條胎。條胎你好似冇換添喎，幾年都冇換，係咪？好似你所講，其實佢新車落地已經係咁啊。新車落地其實已經係咁噶啦，係嘛？咁其他嘅老化我就真係覺得唔明顯嘅，即係有少少膠啦，咁但係一啲都唔明顯嘅。懸掛仲係好紮實嗰種嚟嘅。我今日揸翻，我係即刻 recall 到當年我揸過，當然唔係 exactly 嘅相同 model，但係我記得呢一代嘅 IS 個懸掛係比再上一代其實係再 firm 實啲嘅。而家我揸落都係覺得係咁嘅。咁所以個操控感咧，我覺得係仲喺度，而個車廂個寧靜度依然係咁高嘅，除咗條胎係嘈少少之外，但係隔音嗰啲嘢全部都係好好嘅，仲係。有冇啲位你係明顯覺得佢老化嘅咧？我張凳啦，可能我真係日日揸日日坐啊，咁真係俾我坐 lift 咗啦，即係少少 lift 啦，開始會坐落去好似虛虛地嗰種感覺。係啊，頭先我坐嘅時候都覺得，好似凹咗少少落去咁啊。嗱，呢部 IS300H 係你第一部嘅 hybrid 啦。係。我聽你講咗咁耐，其實你係相當滿意呢套 hybrid 嘅系統嘅。你已經揸咗3年啦，4年嚟緊啦。你會唔會一路揸到落去？嚿電死埋，佢唔壞，我咪會繼續揸住先咯。直至到可能下一步更好嘅，咁咪會再考慮下。因為始終香港 hybrid 車暫時都唔係太多可以俾我揀。電車我又覺得暫時就仲未係咁方便。個原因係充電，最主要原因係充電啦，同埋佢嗰個電嗰個行程雖然而家加長咗好多，但係我都仲係覺得係差啲嘅。因為你每日嘅行程其實都長地嘅，係咪咧？都長嘅，同埋你要等叉電嘅時間，其實唔係咁多人接受得到。係啊，係咪？即係你話快啫，快極都要半個鐘頭。係咯。咁間唔時1次半次，咁可能都仲得。係啊。我日日揸咁嚟計嘅時候，隔日就叉一次，咁我頂唔順啊。係。呢部算唔算係你第一部嘅日本車咧？係第一部日本車。係咪證實到好多人所講 trouble free 嘅日本車咧？你有少少痛苦經歷。有少少痛苦經歷，所以就我又唔
唔係十分認同。雖然之前嗰啲問題就困擾咗我一段時間啦，係啊，但係最緊要解決到個問題。係咁解決到之後，其實 so far 由我解決咗到而家，我行都差唔多萬零公里啦。係啦，咁其實都冇再出現啦，冇再出現過任何問題，我覺得接受到嘅。你再換車會換翻日本車？都係嗰句，睇下有啲咩更好嘅選擇。好貪心啊！其實終極目標咧，係如果佢嚿電真係會好啲嘅話咧，可能會揀純電啊。純電車，純電啲油費而家開始咁鬼貴，係好鬼肉赤喎，真係20蚊都嚟緊啦， 20蚊嚟緊頭啦。係啊，真係好肉赤啊！係啊，我而家都算係好好多噶啦，係對比起係俾好多人幸福噶啦，你你真係好多人幸福㗎。